着好似車身上身，風聲與車聲不斷喺耳邊響起，照夠大力吸啖，煙索入個肺。個肺有幾黑我就唔知，但我知個空氣指數差到無論可以令你呼吸暫停，但都有第一時間衝去打頭陣，冇人有時間停下來同你睇下風景。我揸車幾10年以前撈到風生水起，悲哀呢啲光景已經不再，活該自己人搞衰自己。我喺度等咗成日冇錢俾，仲要識自己揾老襯，揾老襯揾去到先又要受氣，你仲話係私藏遊戲，佢老襯何必勞氣？做人認真只會負了自己，唔夠人玩莫怪自己，冇錢又冇使，又唔夠人奸詐，自己做自己，今天算合理，只因是場遊戲，要靠實力要講運氣，義氣有道理，嚴肅可以自死，何必要當真氣？喂，老友得閒去邊度飲茶？等埋我啊，我有嘢要數。